大家好啊！今日就同大家開箱呢個好特別嘅錢罌啊，叫 Vortex Bank。咁其實將啲錢入落去，佢就會圍住個漏斗咁一路轉咗落去。咁我哋打開佢嚟睇睇啦。咁入邊咧，我哋見到好簡單，一個兜、兩個兜，同埋一個膠嘅管道，好似漏斗形狀嘅。另一個底下就有底嘅，跟住將佢冚落去，咁就擰實佢。好，咁啊拍實咗，錢咧就喺上面呢個位入落去，跟住就會一路流落去啦。我哋揾個5毫紙試下先啦。咁就跌咗落去啦。好，咁我就準備定幾個5毫紙先，跟住1蚊，哇，係好正啊！跟住我哋試下100個 frame per second 嘅慢動作啊！咁大家見到佢一路圍住嚟碌啦。之後呢，我哋仲會有960 frame per second 嘅慢動作嘅，咁大家記得留意睇埋落去啦。跟住依家就係960個 frame per second 嘅慢動作啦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呢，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